俾我見到呢個午市孖寶咁貴優惠，所以我就即刻整翻個。跟住呢個鮑汁鳳爪咧，必定要試啊！雖然有啲貴。大家好，我係龍蘇，今日嚟到珠海嘅拱北口岸呢邊咧，介紹一間啲點心好鬼正嘅酒樓俾大家，就係呢間金苑海鮮酒家啦。嗱，咁入到嚟呢間 Holiday Inn 入面咧，跟住就轉左，之後就搭 lift 上4樓，咁就到噶啦。雖然呢度咁鬼死大，但係我哋都等咗成幾個字先有位啊！俾我見到呢個午市孖寶咁貴優惠，所以我就即刻整翻個。呢度咧可以人手或者數碼點餐噶。咁快咧，就算啱啱嗰個孖寶嘅其中一個，我哋就揀咗用美極去煎呢啲蝦。話個師傅咧都唔講得少，煎到啱啱好，一咬落去咧就知道呢啲蝦係新鮮噶啦，因為都幾大，同埋仲有個鮮味。另外跟呢個孖寶嘅咧，我哋就揀咗呢個芫茜皮蛋米線啦。先試下個湯，應該係魚湯嚟噶啦。咁個米線咧都冇煮過濃嘅，仲有少少咬口。對我嚟講，如果再可以加多2粒，原來調味咧就會更加正啦。嗱，重點嚟啦！第一個咧，我哋就食咗啲蝦餃先。你睇下嘅晶瑩剔透，差唔多同我手掌心一樣大啊！一啖咬落去，皮薄，跟住裏面啲蝦咧又好彈，味道啱啱好，正啊！跟住呢個鮑汁鳳爪咧，必定要試啊！雖然有啲貴，但係講堅，呢個係我食過鮑汁鳳爪之中咧最正噶，係沒有之一啊！因為佢個軟硬度咧係炆到啱啱好啊，又唔會過腍，同埋個鮑汁咧入晒味，連啲骨頭都有味噶，真係超級無敵正啊！之後呢個野菌燒賣王，唔係講笑，聞一聞個味道咧，個菌味咧都幾出下噶，咬落去咧啖啖肉非常之飽滿，個 size 同啱啱粒蝦餃咧有得比啊！呢個都好好味啊！跟住呢個小籠包咧又係要必試噶，因為咧呢個又係皮薄餡靚，仲有裏面啲湯汁咧非常之鮮甜，同埋都幾多下噶。你見到佢必晒出嚟，你就知佢咩料啦。真係諗起都想再食翻粒啊！呢個我極力推薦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到甜品系列啦。第一個試咧就係呢個菲林卷，咁呢個芝麻味咧都非常之出噶，同埋唔會太甜，呢個都幾好味。如果中意懷舊菜式嘅你咧，呢個都走唔甩噶啦。跟住之後呢個咧就係煎甜薄餐啦，佢亦都係懷舊甜品之一。咁佢出邊個皮咧就做到好似 mochi 咁樣，裏面咧就混合咗椰絲、糖、花生碎同埋杏仁碎，個口感咧都非常之唔錯噶。最後呢個懷舊甜品咧就係蛋散啦，呢個又係好耐冇食過啦。佢呢度咧都做得幾鬆脆，同埋唔會太甜。呢個食2-3件咧都唔會覺得漏。咁我哋試咗咁多嘢咧，都係人均大概120蚊到。好啦，今集就係咁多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